又係我同埋特別嘉賓。Hello，我又嚟啦。點解我哋嘅副主席仲未嚟到嘅？而家喺度追緊邊個？追邊個？佢哋係 BB。我嘅細佬。My brother。唉，死啦！又拎咗。要拎錢先。冇喎要。我哋搞一搞。好彩我睇得明英文，黑幕好啲，顯示 level，差唔多開晒都幾好。哇，咁正！唔夠大食啊！俾人食晒。真係唔好要黑幕。白色好啲。始終都係白色幕好啲，朵呢。今次目標，我嘅人生。今集都冇乜嘢好講。我覺得嗰個人係咪俾咗個營養？是但，鬼鬼時菜係咪可以食到嘅？食唔到，唔夠大，唔夠大。唔夠種啊！喂，你咪掉我哋繼續啊，唔理。我哋嘅 YouTube 名啊，叫返。呢隻屎有少少腳臭。我拍緊片㗎，唔好亂講嘢啦。拎咗。亂咁劈嘢嘅。係啊。好，我哋改返我哋自己嘅名先。改返我哋嘅 YouTube 名，合拍雙人。Next grab。食對 yes。其實我都有玩過㗎。我哋嘅副主席，快啲返嚟 ，come back。飯最慢。算啦，掛住傾偈。今集就由我嚟，好叻。好叻！發生咩事？我啱啱嗰下超叻。我講真嘅，我冇呃你哋。咦 ？Different。有冇搞錯？一開始就死咗，同埋你啲埋喺嗰邊冇用。星星嗰邊呢，代表 level 呢個11 level 就喺度扮
嗰個超高咧，佢都幾出名下喎。我個妹就喺度講嗰啲咩 Elsa。哇！白痴啊！唔夠大死。No coming。我哋彈法 No coming。希望冇呢個自由力啦。你要第一冇可能。哎呀，小朋友，原來是那個大的，我誤會了他。嘥氣。Oh no！算啦，冇辦法。發生咩事？楊少，你唔好唱啦，唔識唱唔好唱，好難聽。我哋繼續。唔好追住我，一啲都唔靚。我真係唔想爆粗，係佢令到我爆粗。冇，我講都未講晒就死啊！我發現呢個拍片程式呢，喺音同埋個畫質係唔一樣嘅，希望各位唔好介意啦。今日唔係雙人拍，今日係單人拍。再輸我就無話可說啦。